Hello， 我係 Yumi 啊，咁大家咧就記住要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俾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啊，因為嚟緊咧我哋就會加開賽馬同埋足球嘅短片啊，咁如果唔想 miss 咗當日 tips 嘅朋友咧，就記得要撳埋呢個鐘仔啦。Hello， 我係 Yumi 啊！嗱，今日呢條片咧係特別片嚟㗎。嗱，因為點解咧？本身係冇呢一條片出現㗎。咁事緣就係今日 lunch 啦，食完飯啦，咁就喺 City Super 嗰度行咗一陣啦。嗱，跟住撞到咧有位馬房手足買嘢喎。咁當然啦，順勢啊，咁就梗係叫佢食個 tea 咁樣啦，索下有啲咩好料啦。嗱，但係咧呢一個馬房啊，其實本身今季嘅成績咧就唔係咁好啊。咁點知佢季尾咧，咁就兩三下攻勢咧，咦，竟然有一啲馬主賞識佢喎。嗱，分分鐘啊，新馬季啊，呢個馬房都中興啊。嗱，因為本身呢一位馬房手足咧，其實上半季咧都曾經同 Tracy 講過嘢㗎。嗱，其實本身咧都灰灰地嘅。嗱，點知去到而家唔灰不特止啊，仲充滿晒希望啊！嗱，今日中午之後咧，應該大家都收到 Tracy 嘅 WhatsApp 啊，咁所以大家記住留意啦。嗱，另外如果想收到 Tracy 同埋 Thomas 嘅資料嘅話咧，記住加佢 WhatsApp 啊，咁賽日就會收到噶啦。好啦，講下呢個咧下午茶特別消息啦。嗱，有位練馬師咧都唔使話點樣去遮遮掩掩噶啦。嗱，呢個馬房咧就係丁冠豪馬房啊。嗱，其實丁冠豪馬房今季開初嗰陣時咧，馬房手足真係確實有啲灰嘅，咁就點知咧殺到落新年打後咧，咦，馬房開始就成績好翻啲喎。嗱，雖然丁冠豪咧如果照計嗰啲咧冠亞季咧仍然就係榜尾位置啊，咁但係其實咧丁冠豪馬房而家嘅兵力咧已經係去到大概37匹馬左右噶啦。嗱，比起季初前咧同埋嗰啲馬匹嘅質素咧係幾好噶。嗱，丁冠豪咧其實季尾咧憑住兩三匹馬咧響咗個朵啊，咁包括小鳥天堂今季兩出就兩節啦。嗱，另外閃光燈啦，亦都係兩節嘅側身馬嚟嘅。咁今年咧其實都有一啲咧幾省招牌嘅馬嘅，例如咁佢嘅鎮倉寶係輝煌精英啦，咁就寶城智星啦，爆完冷之後咧連場都入位嘅，咁鬥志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噶。嗱，馬房手足咧其實有透露啊，丁仔咧好想幫一個馬主交代噶。嗱，嗰個馬主咧就係風雲系嘅馮先生啊。嗱，因為風雲系嘅馬主咧現有4匹馬啦，嗱，分別咧係風雲啦、聚風雲啦、準風雲同埋一風雲咧都喺晒丁冠豪馬房噶。嗱，所以咧佢絕對係丁仔嘅大力支持者嚟噶。咁但係就今季嚟講啊，呢幾匹馬咧都係仍然未贏馬噶。嗱，所以坦白啲嚟講啊，馮先生仍然未因為呢幾匹馬咧而拉頭馬噶。咁但係可以睇到，除咗隻聚風雲同埋風雲跑得比較耐啲之外咧，一隻咧準風雲啊，同埋嗰隻咧一風雲咧，都係側身未出過嘅馬嚟噶。嗱，所以呢兩隻馬咧，相信新季咧對於丁冠豪爭取成績咧係非常之緊要噶。嗱，其實馬房手足話，除咗呢一個馬主咧，有兩匹馬咧都想交代噶。嗱，不妨就透露俾大家聽啦。分別咧就係樂河啊，樂河呢一匹馬咧本身係諗住谷起佢嘅，咁諗住馬房合格咧係要靠佢嘅，咁但係當然啦，樂河到依家都係未贏馬，嗱，不過咧都好想幫佢贏嘅。好啦，另外啦，咁亦都有一隻咧轉倉過嚟小神仙啊，咁但係馬房手足就話小神仙近排咧就唔係話好辣操得啊，所以相信咧都要等到下季嘅。咁相信丁冠豪咧其實如果照住季尾嘅發展啦，嗱，我覺得佢下一季咧多幾匹馬來頭，去到40幾甚至乎50隻咧，真係有中興嘅環境噶。嗱，另外啦，金像馬房手足咧都講到明啊，有一隻馬咧就一定唔係差嘅。嗱，不過雖然同場咧都有啲幾強嘅對手喺度，嗱，要講嘅咧就係第二場4班12米5號嘅呢一隻常常發財啊。嗱，呢一匹常常發財咧，當然啦係發財好事嘅同馬主啦。咁要知道啦，
其實呢一匹常常發財咧，本身馬房咧就有一隻叫發財好事嘅，嗱不過咧就退咗役噶啦，咁喺2022年贏咗場咧就退役咗噶啦。咁本身呢一隻馬咧就係鄭俊偉馬房咧轉過去丁冠豪嘅，咁但係呢一匹馬咧本身都有啲咧內在問題啊。嗱，丁冠豪出咗4仗就贏咗2仗，絕對有交代啊。嗱，所以今次咧呢一個團體嘅側身馬咧擺喺丁冠豪嗰度咧都可以估計到嘅。咁但係呢一匹馬咧講到明啊，真係唔好唔出咯。嗱，操好晒功夫，試好晒閘，亦都有追勢先去出嘅。嗱，今次咧可惜啦。馬房手足話有一匹幾勁嘅馬喺度啊，超平凡。咁馬房就話咧遇到呢一隻咧就真係有少少唔好彩啊。咁當然啦，如果純計質素嚟講咧，1號超平凡真係好勁嘅。咁但係馬房手足講到明啊，常常發財係操好晒先出嘅，唔係質素勁就一定掃晒噶。嗱，狀態亦都好緊要噶。咁所以馬房手足話臨場睇下常常發財，最緊要咧係隻馬定唔定啊？定就可以留意啦。嗱，如果唔定急躁咧，就拖下腳忍住先啦。咁好多謝呢一位馬房手足啦。嗱，雖然佢買緊嘢啦，都抽住啲嘢咧同我去茶仔傾下偈啊。咁希望丁冠豪馬房越跑越好，越多馬來頭，成績比今季更加好啊！